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，我哋又翻嚟媽咪大戰爭，係啦，咁我哋呢就首先睇一睇有冇人佢啲錢話好冇嘅，咁唔緊要，我哋入關，一坐緊機唔值啊，咁都唔用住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去到呢個叫拉斯維加斯，我哋賭錢啊，哈哈哈，賭錢嘅貓，係咪賭錢嘅狗同蛇？啱啱喺賭場度出嚟，搞笑，傻。我哋儲一儲少少錢先啦，對面啲攻勢都唔係好惡，我哋可以放簽3蚊呢隻大隻佬，搏，KO，搏搏 KO。好，我哋儲少少錢先啦，咁我哋就 upgrade 多少少，等錢使。哇！紅人啊，唔係，呢隻係紅人嚟嘅。咦，佢好得意喎，新嚟嘅喎。No，一招 K.O. 咗黐線。喂，出事，嗱出事啦，爆！咬佢，係咪咬佢？打佢！超恐怖嘢！哦，咬死咗佢啦，終於！我哋召喚翻多嘢出嚟先啦。有個炮仔，但係唔係好想用住，召喚。再攻擊，展開攻勢，衝啊！我哋獲得粗劣嘅呢個老虎機，咁我哋繼續儲咗經唔值啦，咁所以我哋都唔理住啦，我哋打 Hollywood，突然間音樂轉咗，哇！一開波出現咗大隻佬，見到，咁所以我哋要召喚一啲專打紅色怪嘅一啲隊員出嚟。搞掂咗佢哋啦。Hollywood 係拍電影，所以佢個主場都係同電影有關。儲下錢先。好，儲完，我哋召喚。召喚出嚟未用過，咦？我哋獲得普通嘅荷里活女星嘅頭髮，非常好啊！我哋哇50體黐線，勁貴喎！突然間阿拉斯加金毛長將，金劈金毛唔知乜鬼嘢啦！我記得以前係咩攞呢句嘢嚟講到勁長嗰啲，喂老友，停低喺度，乖！黐線，會太多啫，一嚟送錢喎喺度。
哇！突然間出一大扎出嚟啦，又喂射空炮喂，射去，去啊！比卡超，嘣！哦，nice shot！哇！蝴蝶，雖然我唔知係咪咁嘅稱呼。而家其實我一炮咧已經差唔多令到佢作塔 U 玩完啦。好，拜拜。我2萬幾經唔錯啊！我哋再爭少少就可以攞到。哇！又係50體，所以我哋今集時間都比較短，全部都50體，點打？夏威夷有冇果人呢？喂，誒係火山爆發嘅。好，暫時佢哋啲攻勢都比較上係未到嗰個速度，咁我哋照啫。等得陣咧，好死啦！嘣嘣！我哋等2000度可能嗰隻，已有啦。因為等佢回花速度好慢啊。睇佢摁過去有排摁啊，大佬。光炮，揈，好搞掂。果然超極稀有嘅怪呢，一出招就拜拜。大笨象都不是我手下，唔係手腳依家。召喚多隻出去玩先。哦，死咗隻，唔該，我召喚第2隻出嚟。哇！又出現咗紅色嘅犀牛啦，佢就就釘咗。哇！出面對面好多紅色嘅怪，對面開始黐線啦，開始我哋都唔差。什麼是人多黑人少？話俾你聽，就係企喺原地都可以攻擊，拜拜。輕鬆。好，我哋可以升下我哋隻溜冰妹。嗱啊，唔得喎，揸少揸88啊！點解會咁㗎？我哋就得下一關啦。哇！打到月球啦已經嚇，即係個世界已經俾我哋玩完啦，打到月球啦已經，即係完咗㗎啦。係打到月球就完㗎啦，各位觀眾，如果知話俾我聽啦。係啦，咁今集嘅時間呢就差唔多啦，咁因為已經冇嘢做啦，咁因為啲體力實在太貴啦，而家需要用到係50體。咁我一般嘅玩家嚟講呢，我打幾場已經用咗50體啦，咁所以月球嘅地方就
等我升爆咗隻撈冰妹，再同大家去夏威有冇月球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